據統計，每4個香港人當中就有1個人甩頭髮。30秒話你聽，你究竟係邊種類型脫髮？如果家族有人甩頭髮、M 字額、頭頂稀疏，再加埋油咁諗嘅話，咁就多數都係雄激素脫髮。有90%嘅男士甩頭髮都係雄激素脫髮，而女士就大概佔4到6成。係因為毛囊對 DHT 敏感導致萎縮，重點係要控制 DHT。如果係突然之間甩好多而冇特定位置，通常係手術之後、產後或者係有好大壓力，咁就係休止期脫髮，大概佔5到10%。應對方法係減壓，補充翻身體同埋頭皮嘅營養。如果喺髮際線邊緣或者係側邊嗰啲位開始變幼，咁就係牽引性脫髮。咁就記得唔好成日側邊同埋戴帽啦。如果係成忽圓形好光滑咁樣冇多嘅，咁就係斑禿，俗稱鬼剃頭。係免疫系統失調，錯誤咁攻擊自己嘅毛囊，需要抗炎治理。記得要了解翻自己實際頭皮情況，唔好亂咁食藥同埋用產品啦。用錯方法拖到毛囊為死就冇得搞噶啦。關注我同埋分享俾你覺得有需要嘅人。下集我哋講下成日戴帽係咪真係會甩頭髮。